大家好，我係中山馬鞍島華姐 Emily 啊。今日咧帶住滿滿嘅誠意嚟到我哋馬鞍島嘅雅居樂灣仔1號啊，拍3套筍盤吓。咁睇翻咧，而家我哋身後嘅位置咧係喺馬鞍島雅居樂嘅1期嘅位置啦。咁呢個1期咧，佢一共係有8棟住宅嘅高層組成嘅。咁咧17萬幾嘅一個建面啦。咁佢附近咧亦都有幼稚園啦，同埋我哋嘅中學啦。咁裏面咧亦都係有我哋嘅室外泳池啦、室內嘅恆溫泳池啦，包括我哋嘅一個健身會所啦，都配備齊全嘅，非常之 OK 吓。所以今日咧，華姐帶你哋去深度了解下我哋1期、2期究竟有咩唔同，同埋我哋有咩筍盤俾到大家。走，睇樓。好，嚟翻我哋成個馬鞍島雅居樂嘅1期嘅會所啦，睇翻其實真係好大氣嘅。咁我哋右手邊咧，其實有個恆溫嘅泳池嘅喺嗰邊嚟吓。咁呢後邊咧，我哋有個健身嘅室啦，健身器材乜都有啦。我入嚟睇睇下，可以參觀一下。咁成個咧健身室咧，亦都係對業主開放嘅，亦都大家可以睇下，有啲跑步機啦，有啲我哋嘅單車啦，各方面都係有嘅，所以就比較嘅舒適啦。所以雅居樂咧，其實佢係有配套啦，所以就係成個無論係我哋會所亦都好啦，包括我哋嘅1樓嘅，我哋其實周邊嘅配套啦，我哋有中學啦，包括幼兒園啦，包括周邊其實出去我哋嘅碼頭只需要10分鐘嘅時間，咁以後咧有條路通往我哋碼頭就5分鐘嘅時間，咁返香港亦都係1個鐘時間，非常之便捷嘅。歡迎回家！我哋咧呢個係1期嘅一個單位啦，咁睇翻我哋成個1期咧，佢早期咧係大戶型單位嘅，因為1期咧全部都係119同埋143平米嘅。可以睇翻我哋嘅入戶大堂啦，全部都係掛晒石啦。咁早期亦都賣得比較貴啊，2-3萬1平方，有啲海景10至3萬幾嘅。咁所以睇翻我哋成個嘅大堂咧，都係比較大氣嘅。好啦，咁跟住華姐上去睇睇我哋嘅大戶型單位啦。好啦，翻嚟我哋1期嘅筍盤單位啦，呢個係大戶型單位143平嘅4房雙套位嚇。咁睇翻景觀先，我哋前面有條內河啦，河邊咧亦都係兩岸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前面咧我哋可以睇到係深中通道嘅一個純海景啦，亦都可以係睇到海景嘅。咁前面亦都係冇遮擋啦。咁呢個係1期嘅大戶型單位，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咁呢邊係我哋嘅北邊啦，咁南邊嘅陽台咧，亦都係可以睇翻我哋小區嘅遠景嘅喎。咁小區咧可以望出去咧，我哋有個跑道嘅，前面就有個學校，呢個係翠雅中學嚇，而家已經係開放使用啦。呢個係省1級嘅中學。咁下邊咧，我哋亦都係睇到個彩色嘅，就係一個幼兒園嚟嘅。咁配套亦都係非常之全面啦。咁呢個單位咧，其實係大嘅。廳大房大，咁睇翻個廚房都好大。咁而家咧，佢雅居樂咧，其實係交付標準咧，都係智能化嘅，可視對講。咁成屋都係智能化。咁睇翻個廚房啦，個廚房真係比較大咯。井字形嘅設計，咁所有嘅配備啊、爐具啊、消毒碗櫃啊都配備啦。咁所以睇翻我哋嘅一個房間先，佢呢個係有4個房間、3個洗手間嘅。咁一入門咧係我有個公共衛生間啦。咁佢公共衛生間咧係做到係乾濕分離嘅。咁呢個亦都係比較好嘅使用，可以唔影響我哋人多嘅時候就唔影響我哋嘅使用啦。咁睇翻房間啦，房間南向嘅房間咧都有2個嘅，咁亦都係比較大啦。咁我哋其中一個主人房咧亦都係向南面嘅，亦都係哇好大啦個主人房可以做到2米床都冇問題。咁再睇翻個洗手間嘅位置啦，亦都係我哋配咗，我哋有個智能嘅馬桶嘅，呢個亦都係配備咗嘅。咁再睇翻我哋另一個套房，咁呢個套房咧就係佢洗手間已經係做好咗噶啦。咁所有嘅潔具啦、淋浴啦，同埋所有嘅鏡啦都做咗，同埋呢間房咧佢係送俾你嘅，係贈送面積，係陽台房。咁呢間房其實都係有個亮點，係可以睇到海景啦、河景啦，個景觀係比較靚嘅。咁呢個可以封咗佢，就可以做成一個套房。咁其實呢個房咧係4個房間，2個套房嘅，所以呢個咧係適合我哋家庭人員比較多啦，同埋我哋門口亦都有個房間可以做書房嘅，亦都係分開咗嘅。可以睇翻下，咁鞋櫃呢啲咧全部都係做到上牆面噶啦。咁如果係呢套單位
其實係一日都未住過，亦都係全新啦。咁喺雅居樂一期咧，呢啲單位係3萬幾蚊嘅，咁而家18000幾就有好交易啦，所以係性價比比較高啦，200幾個就可以攞低。感興趣嘅想買海景單位嘅，咁呢海景咧係前海景同後海景，我哋後海景都可以望到珠海嗰邊嘅海景，可以睇到前後都可以睇到海景，咁所以咧200幾個可以買到我哋馬鞍島嘅海景，真係唔多啦，加上大戶型單位啦，感興趣嘅快啲約華姐睇樓。好啦，翻嚟我哋啱啱睇完我哋雅居樂嘅1期啦，個會所啦，包括我哋嘅配套都非常成熟嘅。咁嚟翻我哋而家係馬鞍島雅居樂嘅2期吓，咁呢個2期呢，咁成個呢係一共有6棟樓組成啦，高層嘅。咁佢有兒童嘅遊樂園啦，包括我哋有個泳池啦都有嘅。咁成個建築面積呢，大概係39.5萬平方米嘅。咁周邊配套呢，雖然而家唔係咁成熟啦，但係呢個樓盤呢啱啱交樓，加上呢個樓盤呢真係超級筍啊！因為價錢呢比較優惠，佢係馬鞍島新房嚟講係價格最優惠嘅，直接去到9000幾蚊1平米吓。因為之前呢都賣緊係1萬幾2萬蚊嘅，咁而家呢已經去到係9字頭啦。咁今日華姐繼續同大家講講我哋2期嘅一啲筍盤，走睇樓。咁睇筍盤之前呢，帶大家睇睇成個小區環境先啦。我哋小區呢有一個6道嘅跑步啦，同埋我哋有個籃球場嘅。咁右手邊呢，我哋可以睇到呢，成個係有個花園式嘅泳池啦。咁等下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咁呢個泳池呢，我哋夏天都會係開放嘅。咁成個樓盤呢，佢係39.5萬平方米嘅，佢先見到6棟樓。其實佢樓幹佢係非常之闊嘅，佢係錯開，成個係冇遮擋，即係每個戶型都係冇遮擋，通風採光都係非常之 OK。包括早期雅居樂呢個樓盤賣得比較貴呢，佢嘅交付標準亦都係比較高嘅。咁佢面積段呢，有80平啦、90平啦、100平啦、110平啦，同埋120平，3、4房組成嘅。好啦。咁跟住華姐去感受下我哋嘅電梯大堂究竟幾豪華。好啦，隨住我哋嘅跑道咧，可以直接入翻嚟每一棟嘅入戶大堂啦。可以睇翻咧，成個入戶大堂其實都係好高級嘅。咁咧，我哋交付標準咧，其實都係掛晒，全部係掛晒石。雅居樂咧本身就係中山嘅龍頭大企業啦，所以佢做啲嘢咧，其實都係非常之 OK 噶，包括早期。佢賣得其實係豪宅盤嘅標準啦，所以佢成個電梯大堂咧，全部係掛晒石嘅，咁成個電梯間都係比較豪氣嘅喎。好啦，跟住華姐去睇睇呢兩套筍盤有幾筍，走嚟啦！第一個筍盤嚇，83平，睇睇景觀先。哇！成個景觀全部海景、江景、山景全部都睇到，包括對面係珠海嗰邊海景嚇，所以呢套單位咧其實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嘅。咁而家價錢都係好靚仔喎，83平3房可以做到咁大嘅廳，真係非常之 OK 嚇。睇翻我哋嘅交樓標準先，咁其實之前雅居樂嘅交付標準咧都係比較高嘅。咁全屋嘅智能化啦，可視智能化一鍵迎賓呢啲全部都係做到，包括燈光啊，包括窗簾呢啲可以自己 set 個智能化，包括佢而家啲櫃啊，全部都係晒好嘅，質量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呢個係自帶嘅。咁睇翻呢個廚房先，咁廚房咧都有3件套嘅消毒櫃啦。潔具啦，包括爐罩啦、抽油煙機都係配俾你，咁其他質量都 OK 嚇。咁呢個咧係原本開發商嘅交付標準。咁睇翻成個房間先，3個房間，右手邊有一個客房。咁其實佢3個房間都係向南面嘅，可以睇到海景嘅，非常之靚嚇。再睇睇我哋嘅洗手間個位置。咁洗手間咧，其實佢個淋浴間個位置都係設置好啦，包括所有潔具啊、座廁都係已經係做好晒。咁再翻嚟睇翻第3間房，佢第3間房其實呢個呢係贈送一半面積，即係偷面積俾你。咁呢個係陽改房啦，到時可以自己封到個窗，咁呢邊嘅景觀亦都係可以睇到海景、山景。咁其實呢個單位呢，雖然係佢係細單位，但係無論佢景觀啦、樓層啦，因為樓層佢係屬於高樓層，咁景觀啦、樓層啦、採光啦、通風都係非常靚仔嘅。一日都未住過嚇，全新。咁業主咧而家係國外出售，只需要7
字頭嘅總價，跟住呢單價亦都係9字頭，70幾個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感興趣嘅快啲約華姐睇樓。好啦，第二個筍盤呢個係4房單位嚇，98平嘅。咁呢套單位呢亦都好筍喎。先睇睇我哋嘅廚房先啦。咁成個廚房呢係井字形嘅設計啦，咁有個窗嘅。咁我哋嘅消毒櫃啦、抽油煙機啦，同埋爐灶都係全部配晒俾你啦。咁呢個係交付標準。我哋入門呢，其實佢全部配晒我哋嘅指紋鎖啦。呢個係全智能嘅嚇，配晒翻嚟。我哋門口呢度呢係有個做咗個鞋櫃嘅咁成個鞋櫃呢亦都係開發商去自帶噶啦，個質量都係非常之好，做晒呢啲櫃啦，咁推拉啊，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仲有一個更大嘅就係我哋嘅全屋智能啦。啱講到就係呢個全屋智能呢，係可以調節我哋嘅燈光啦，包括窗簾啦，包括以後我哋嘅加咗一啲智能化嘅一啲電器嘅。咁成個廳呢，可以睇到98平4房2廳2衛嘅戶型嚇。咁呢個單位呢，其實佢係望我哋嘅中心園景嘅，比較靚啦。我哋可以望到我哋嘅小區嘅園景啦，包括我哋嘅泳池啦，都係望到係正對嘅。咁好多人都話，水為財喎，係咪？望到泳池真係，其實呢個單位真係非常之多米啊！咁睇翻成個戶型先，我哋入翻嚟就係我哋4間房啦。咁左手邊呢係有一個客房啦，咁都係望住我哋中心園景嘅。咁睇翻我哋公共衛生間啦，全部坐廁啊、淋浴啊、所有嘅洗手盆啊、鏡啊，全部都係配嘅。咁呢個鏡呢有個賣點喎，呢個鏡係電動嘅，可以着光嘅。夜晚呢個鏡係可以着光嘅，所以開發商係比較貼心嚇。咁再睇翻嚟，我哋右手邊呢度有個房間，咁啲房間個通風採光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再過翻嚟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係有個套房嘅，係配有我哋嘅洗手間淋浴嗰啲全部做晒好啦。咁主人房嘅採光亦都係非常之靚啦。咁呢就可以望到我哋嘅中心園景嘅，可以望泳池啦，包括我哋右手邊呢個有個窗啊，呢度可以望到我哋嘅日落嘅。開發商配咗個窗，所以通風採光都係非常之靚仔嚇。咁仲有一個房間，因為佢係98平，可以做4個房呢，其中有一個房間係送俾你嘅，就係呢個陽改房啦。呢個係真係明白送俾你嘅，唔計面積嘅。咁亦都可以睇翻我哋成個陽改房，你可以封翻個窗啦，跟住就望翻出邊呢，可以望到日落嘅一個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咁呢套單位呢，亦都係一日都未住過啊！業主全新買翻嚟，一日都未住過。之前落緊係200幾萬嘅，咁而家呢，只需要90幾萬就可以攞低，即係蝕咗一半有多啦呢個單位。咁單價9000幾蚊攞低個4房，非常之 OK 嚇，價錢好筍好筍。感興趣嘅快啲約華姐睇樓。好啦，睇完咁多套筍盤，有冇啲心動嘅呢？咁而家馬鞍道嘅雅居樂呢，係全套價錢最優惠一個樓盤，9000蚊就可以攞低啦。因為之前賣緊2、3萬嘅，咁而家真係打骨折啊，4、5折咁樣出售。感興趣嘅記得關注華姐或者係揾華姐去了解下成個馬鞍道嘅情況，包括呢個盤真係好多筍盤都係幾十萬都有收入啦。想喺馬鞍道、中山嘅、海邊嘅、旅居嘅或者係各方面投資嘅，關注華姐有筍盤益你。